Hi， 大家好，我係安怡。今日呢條片呢，我等咗3年，其實都唔係話等咗3年嘅，係因為呢3年入邊呢，我終於有一個 moment 覺得我終於想拍 YouTube 啦。咁其實呢，我知道好多化妝師啦，或者可能做美容行業啊，或者可能 YouTuber 咧都會分享好多化妝嘅資訊，或者分享好多化妝品好物啊，或者唔同嘅化妝技巧。點解呢？我一直都有喺 IG 更新或者係分享唔同嘅 reels，因為我係全職教新手化妝同埋個人化妝班。點解一直都唔開始拍 YouTube 呢？個原因咧好簡單，就係因為我唔想為咗拍而拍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唔想知道有啲片係一定會爆嘅，就係一推介化妝品咧一定會爆。但係我又唔中意係咁同大家講，叫大家去買嘢，因為喺我嘅角度啦，化妝咧可以用最少嘅嘢同埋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咧，化到自己滿意咧就足夠啦。至到咧前1-2個星期啦，我真係有一個腦海裏面有一個聲音同埋有個感覺，就係叮一下，覺得而家係時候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一直以嚟咧對我嚟講咧，化妝對我嘅意義咧並唔係簡單變靚咗，或者可能買化妝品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因為以前嘅我咧，其實皮膚係好差、好差、好差。我都唔介意放啲相俾大家睇。其實係經歷過好多反反复复嘅生暗瘡。咁喺呢度咧，我講明先，我唔會推介任何 facial 或者 product 嘅嘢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，因為以前就係生好多暗瘡啦。我係會戴口罩出街啦，然之後咧係唔會直視任何一個人，亦都係唔夠膽抬起頭做人。即係以前係真係覺得好自卑，覺得點解我皮膚咁差？唉，我唔知有冇在座爛面嘅朋友仔。咁直至到其實我18歲就開始入行學化妝啦。咁嗰時我係完全唔識化妝嘅，經歷頭幾個化妝師咧，跟幾好出名嘅新娘化妝師啦、明星化妝師啦，其實都會聽得出一啲説話，就係會話點解你會爛面㗎？你過嚟上堂或者跟我出 job，你一定要化全妝。咁嗰一刻咧，其實係雙重打擊啦。但係直至到近呢幾年，我真係發現化妝呢樣嘢咧，係幫我轉化咗對自己嘅睇法嘅。同埋我由一刻開始，我覺得化妝係唔應該製造女性嘅焦慮啦。我覺得其實咁喺我嘅角度就係，我更加確信化妝呢樣嘢其實係幫我哋女性去面對翻自己。所以咧，呢個 YouTube channel 我會同大家講明，就係我唔會淨係講化妝嘅嘢嘅，即係可能我都會講一啲覺得好用嘅嘢啦，或者可能少少技巧啦。喺呢個 channel 咧，我更加想做嘅就係將化妝同埋療愈可以結合。因為其實喺年幾前咧，我就接觸咗心理學啦，咁我自己都有上過去俾人輔導嘅療愈嘅嘢啦，或者可能係心理學去幫人哋處理佢哋嘅情緒問題啦，無論係原生家庭或者可能面對自己啦，真係人生有唔同嘅經歷啦。而我就發現咗，甚至乎我有好多學生會願意同我去分享，其實佢哋係對自己有好多唔好嘅睇法啦，自我價值感比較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想同大家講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我唯一會堅持嘅嘢係，我希望化妝係一個渠道，令到大家可以轉化咗自己嘅情緒或者對自己嘅睇法。因為呢樣嘢咧係更加緊要，比起你化完個妝好靚，但係其實你個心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啊，點解我會比人哋差？就算你皮膚幾好，或者你化完個妝幾靚幾精緻，但係你內心對自己嘅睇法都係咁負面嘅，其實你最後都係冇辦法成為一個你自己中意嘅人，你都冇辦法中意你自己。所以咧，我希望呢個 channel 係可以透過我自己一啲少少嘅個人經歷啦，同埋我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啦，或者可能我身邊嘅人佢哋嘅人生經歷咧，同大家去分享。喺呢度咧，第一條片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明一樣嘢。咁咧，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我真係唔係為咗流量啦、短期爆紅啦，我唔要做網紅，我唔要做 KOL，我講明㗎啦，OK？咁所以咧，如果各方嘅品牌，懇請大家手下留情。如果覺得同我唔啱 vibe 嘅，唔相信我嘅，唔可以接受我要試用啦，我要真實用過啦，唔可以俾我講真話啦，跟住唔可以跟稿讀啦，呢一啲各方面嘅因素，請大家唔好揾我合作，因為喺我角度咧，唔接廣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而今日咧，鼓起咗勇氣，真係開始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都同大家講明，我唔會追任何嘅 KPI 啦。咁但係我會應承大家一樣嘢，就係可能維持1個月係1至2條片。咁但係每一條片咧都係我真心想分享嘅，可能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，或者我覺得係有價值嘅嘢先會同大家去講。因為其實我拍呢個 YouTube channel 係2-3個禮拜前一下叮醒啦，同埋我係覺得拍呢個 channel 咧，最主要嘅目標咧係，假如我突然之間要離開呢個世界啦，係啦，即係我下一秒就要離開呢個世界，或者聽日就突然間俾車撞死，我都會覺得好似仲留低一啲嘢可以對世界有啲貢獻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都唔係好期望做啲乜鬼成功人士。坦白講，我唔會做億萬富翁嗰啲。但係咧，喺我嘅角度就係，我覺得假如我曾經經歷過嘅一啲低谷啦，我分享出嚟，可以令到大家在座可能睇緊呢條片嘅你覺得有少少嘅力量，你覺得人生仲可以行到落去，真係俾咗少少嘅支持或者陪伴大家，我覺得就已經好足夠咯。因為都係盡自己嘅少少嘅綿力同大家分享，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每一個人嘅人生經歷咧都係獨一無二，同埋係冇白行嘅路。就算我哋有可能流過唔同嘅眼淚啦，或者可能有好多傷痛都好啦，其實
我哋嘅經驗係好寶貴嘅，因為當你分享出嚟嘅時候，就算冇錢袋都好啦，其實可能有啲人真係經歷緊同你類似嘅嘢，或者可能佢真係面對緊人生嘅低谷，佢聽到你嘅故事，其實佢就已經覺得有一班人同佢行過同一個路，或者係陪伴住佢，我覺得就已經係好開心。因為講緊可能喺5、6年前，我嘅人生低谷係原生家庭，我覺得唔係咁好啦，係好窮嘅。我唔介意同大家坦白，就係我係住唐樓啦，住咗10幾年啦，咁我屋企係會有老鼠啦，係啦，即係瞓下覺，即係有啲老鼠聲喺上面吱，跟住有啲老鼠喺我床下底咁樣啦，跟住我間房係出現老鼠屎啦，我都執過添嘅，因為我執嘅時候就一路流眼淚。咁大家唔使擔心我而家已經靠自己嘅力量咧，我又搬出嚟住，咁同埋即係經歷好多唔同嘅嘢啦，令到我會覺得可能人生一開始嘅開頭未必係好順利都好啦，但係我會覺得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嘅親身經歷，其實係好有意義嘅，千祈唔好吝嗇同人哋分享你嘅經歷咯。係啦，而最後啦，點解呢個 YouTube channel 會叫做化療同行呢？我知道大家聽到化療咧就會覺得唔好嘢嚟㗎 cancer 啊咁樣。咁其實我前幾個月咧都同香港癌症基金會咧合作啦，咁我都有教到一堂係幫助一啲女性啦，香港嘅女性去到cancer 開始康復期間嘅化妝班。咁其實嗰一堂對我嚟講係好有意義嘅。咁我都有教過露宿者啦，同唔同 NGO 嘅機構合作過。咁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哇，化妝咁 grand 嘅嘢，你做乜鬼咁樣呢？咁係因為我覺得我哋人生係要賺錢維持生計，繼續延續我哋嘅生命啦，要生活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都唔可以同大家講話我冇錢係 OK 嘅。咁但係其實就係因為我曾經教過呢啲班啦，見過呢啲同學啦，我見過社會其實有好多人，其實佢係有特別嘅需要都好，或者其實佢面對緊人生嘅低谷，但係其實假如你有一份愛或者有個心，其實去關心佢哋，俾多個力量佢哋，其實佢哋係可以繼續行落去。咁所以咧，化療同行一個化字咧，就唔係講緊化妝咁簡單啦，即係佢其中一個意思。第二個意思咧就係講緊轉化，因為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化妝只係一個渠道，令到我哋可以轉化到對自己嘅睇法啦，特別係女性啦，可能我哋有好多內心唔敢同其他人講嘅說話。咁喺呢個 channel 咧，我會勇敢同大家講晒出嚟嘅，係啦。同埋咧，我就係覺得我哋係有能力透過化妝呢樣嘢咧，去面對翻自己嘅內心。例如我係唔完美噶啦，即係大家可能現場見到我今日咧都係特登淨係畫眉啦，眼線嗰啲乜都冇嘅，跟住就防曬礦物粉咁樣。點解我今日要用一個咁真實嘅狀態，跟住唔喺 studio 唔喺屋企，特登要喺草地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想用最真實嘅一面。第一條片就同大家開張名義講明我嘅初心同理念，呢一個空間究竟我為咗做啲乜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化妝可以陪伴大家轉化到一啲嘅情緒啊，或者可能內心嘅睇法又好啦，對自己唔好嘅諗法，一步一步慢慢去變化，唔使急嘅，我哋可以慢慢嚟，係啦，因為陪得你最耐嘅係你自己啦。療咧就係講緊療愈啦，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能力去療愈到自己。因為以前嘅我都係極度自卑啦，係冇可能咁樣拍住片咁同大家講嘢。同埋咧，其實我而家咧都諗，一開始咧我已經 NG 咗幾次，因為咧而家喺海濱啦，跟住大家又跑步啊，跟住好多目光望住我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我都鼓起咗勇氣同大家拍呢條片。而最後同行嘅意思咧，就係我唔係講我陪大家啦。其實某程度上咧，我係好憎，我要講3次，我好憎人有一種高高在上，以為自己好勁嘅感覺嘅。因為我啱啱入行嘅時候係頭幾個化妝師都有俾呢種感覺我，係啦，咁但係我係好憎嘅，因為某程度上我拍片我去 share 我嘅嘢都好，或者我邀請唔同嘉賓嚟分享，其實亦都係陪緊我哋咯，而我哋亦都係陪緊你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雙向彼此互相信任同埋彼此去 support 嘅一個好強大嘅力量，所以呢個名咧就叫做化療同行啦，而唔係用咗我自己嘅名叫 Oni Makeup， 因為我知好多化妝師都會用自己個名啦，咁但係咧我就想特別啲啦，同埋我係因為諗到呢一個名咧，我先決定咗要決心要開始拍 YouTube 嘅。而我唔想用我個名去帶出呢樣嘢，而係化療同行呢樣嘢咧，係提醒住我每一條片嘅初心啦。我真係覺得我分享出嚟係有價值嘅，我唔會違背自己良心。我覺得就算我聽日離開呢個世界，呢條片都有機會幫到一啲面對緊人生唔同事情都好，你覺得有少少嘅力量繼續被 support 走下去，我就覺得已經係好足夠啦。係啦，咁所以點解我第一條片我唔係講技巧，我唔係講啲我知道會爆嘅流量，即係例如可能我皮膚咁樣逆轉，我唔係講呢啲嘢。我第一條片咧就係想話到俾大家聽，究竟我係有啲咩諗法啦，而我係一個乜嘢人，點解我要開始拍 YouTube。 係啦，所以第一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咧大家之後有啲乜嘢嘅題材，或者想我邀請啲乜嘢嘅嘉賓咧上嚟去同大家分享，無論係化妝啦或者可能女性嘅嘢咧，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因為其實事關我就拍咗 IG Reels 好似好耐啦，唔係好耐，即係可能2年咁樣啦，年幾2年。但係咧其實我係第一次咁樣拍長片啦，仲要係第一次喺咁多人即係不斷跑步啦，跟住有好多 BB 嘅聲音啊，好多家庭嘅聲音底下望住個目光啦。咁我都已經由即係日落啱啱最光嘅時候，已經喺度而家昏暗嘅狀態。係啦，好多謝大家睇到
片尾呢度最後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 follow 我 IG 啦，因為 IG 我就會update 得快啲啦，同埋可能平日同化妝班嘅互動啊、學生嘅互動或者可能啲 product 嘅嘢都會更新得快啲喺嗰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就係如果喺化妝上面嘅理念咧，我係偏向用最少嘅嘢做到自己最想要嘅效果，而唔係買無數大牌子嘅嘢，係啦。咁嚟緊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可能礦物粉啦，或者可能唔用粉底嘅底妝方法啦，或者其實黑眼圈究竟係咪要用橙色啊？好多新手嘅疑問咧，我都會想喺度同大家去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同我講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，或者可能你 IG inbox 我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